好，各位早晨。今朝早喺榮基快訊裏邊咧，我請到咧榮基嘅董事局嘅董事啦 Clara 同我哋傾下偈嘅。早晨啊 Clara。Hello Terry 你好。係你好。好快脆咧，又輪到第25屆嘅榮基百萬行咯噃。係啊，好興奮啊，因為仲有1個月時間就到啦。冇錯，係真係呢一個活動咧，陪伴咗我哋1/4個世紀。係啊，或者我哋再提提大家今次嘅榮基嘅籌款嘅目的係點樣呢？係啦，真係好多謝嘉誠華人社區嘅支持啦，即係過去呢25年啦，咁多年嘅支持啦，咁多年嘅善款呢，其實一直都係攞嚟建設長者院舍嘅用途嘅。咁大家都睇見啦，其實喺 Calgary 都已經有3間榮基嘅院舍㗎啦，而我哋依家起緊嘅呢，就係第4間呢，就係榮基村第1期啦。咁所以呢啲錢好多呢都係社區嘅支持嘅，咁而佢哋嘅對我哋支持嘅方法都好多，都係喺呢個百萬行嗰度嚟到籌得嘅善款咯嚇。冇錯嚇。咁我諗對一啲新嚟嘅朋友，或者喺第2個province 嗰個搬嚟咧，都好想認識多啲我哋喺卡城方面嘅長者嘅服務嚇。其實可唔可以同我哋即係再一次介紹下榮基村同現有嘅榮基嘅院舍喺服務同埋設施上有啲咩唔同呢？係啊，其實咧真係長者嘅護理需求咧都不斷咁增加。其實係無論喺卡城或者世界都好啦，咁即係都係人口老化啦，咁所以咧就都好多長者係需要呢一個服務嘅。咁我哋都好感恩啦，咁我哋都可以喺嚟緊呢出年咧都可以有第1期嘅180張床位可以拎出嚟，可以嚟到去俾長期護理咗長者嘅需要啦。咁長者嘅需要呢，其實都已經越嚟越多元化噶啦。咁長者嘅需要同我哋以前嘅長者需要都好多，都不停咁喺度轉變緊嘅。咁所以呢，我哋咧都做緊一啲好多嘅長線嘅計劃啦，即係好似10年計劃、5年計劃、10年計劃咁嚟到去支持所需要嘅長者所需要嘅多元化嘅需要啦。咁其實榮基村唔同以前嘅院舍咧，就主要咧都有即係有3個例子咧。For example，咁咧就第一咧就係有multi-generational space 啦，即係跨代共用嘅空間，即係唔單止係一個院舍有長者喺度居住，而呢一個地方咧亦都會第日會有小朋友嘅，會有托兒所啊、幼稚園嘅，咁咧長者同小朋友咧就可以互動，咁啊多好多生氣啦。咁長者就唔會覺得自己淨係一個院舍度住，佢覺得佢都仲係社區嘅一部分。咁呢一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呢個榮基村嘅設計啦。第二咧就係有 day program 啦，day program 即係日間服務啦，即係唔係喺榮基村裏面住嘅長者，而喺社區住嘅長者，佢都可以嚟到榮基村去參加一啲日間嘅服務。亦都有一啲康復嘅訓練啦，亦都會喺榮基村嗰度將會有嘅項目之一啦。咁第三咧就係榮基村咧就將會有善終護理服務啦。咁呢一個咧都係榮基喺其他院舍咧都未有嘅，而亦都喺榮基村第一次會有嘅。咁所以咧都係嚟到去支持社區長者嘅需要啦。咁所以咧榮基村嘅唔同處咧，就係佢唔單止係一個院舍，佢一個社區，一個俾長者可以安老如家嘅地方，可以舒舒服服咁喺呢一個小社區裏面有晒佢需要嘅嘢，同埋可以住得好開心咁樣。係呢個概念咧，真係非常之好啊！嗬。同埋都真係你哋計劃得好好啦，已經睇到咧，即係10年裏邊嗰個即係長線嘅計劃咁樣。係啊，都好興奮，因為真係可以即係喺社區嘅支持啦，咁亦都可以籌到一啲善款，咁亦都同工嘅努力啦，咁所以如果大家唔知道榮基村喺邊嘅咧，都可以講俾大家聽。榮基村咧就喺 Highland Park 嘅，喺中央街同埋40 Avenue 北邊嗰度嘅。咁所以大家有時揸車經過咧，其實都已經見到個院舍嗰個
structure 已經喺度噶啦，我哋都好興奮係啊係啊，咁上個星期已經係做咗第一期嘅評頂啦嘛。係啊係啊，所以大家都睇見大家我哋一齊努力嘅咧，我哋都見到有啲成果喺度噶啦。冇錯冇錯，係好好嚇。嗱咁頭先咧你講過就唔同3個嘅目標，其中一個咧叫 multi generation 嚇。我覺得咧，譬如好似你哋每一年舉行嘅8萬行咧，都係一樣嚇。唔同年紀咧，細個至到啲長者咧，到唔同嘅年齡階層嘅社區人士都係鼎力支持。可唔可以講下今年嘅集合地點啊、步行路線等等呢？好啊，就正如你所講，真係我哋依家我哋亦越嚟越多步行者嚟到去支持我哋。我哋依家都睇見有好多年輕嘅家人啊，有小朋友啊，有長者啊咁所以今年呢，我哋嘅8萬行都有少少特別嘅，因為係第25週年啦。嗱，咁我哋集合地日期呢，就係6月21日，係星期六嚟嘅，6月21日。咁呢就集合地點呢，就係喺卡城中華文化中心啦。咁嗰度呢，就會我哋嘅登記處同埋開幕禮呢，都會喺文化中心舉行嘅。咁呢就係為咗適合長者啊、家庭啊或者年青人嘅參與呢，我哋今年呢就好特別喎，有3條路線嘅。咁呢就一條呢就係同以往一樣㗎啦，就係4公里嗰個路線啦。咁一向都係大家都係行嗰個 route 㗎啦。咁呢我哋都睇見呢有好多長者其實支持咗8萬行10多20年㗎啦，佢哋都依然行，但係4公里對佢哋嚟講呢可能又長咗啲啦。咁所以今年呢我哋有個2公里嘅，咁呢就短少少。咁呢長者依然可以繼續支持8萬行，但係呢佢哋又可以唔使咁辛苦，佢哋可以快啲，咁就可以行完，咁就翻嚟文化中心嗰度睇表演。咁呢我哋亦都睇見，亦都有好多年輕嘅第2代啊、第3代嚟到出嚟支持佢哋嘅grandma grandpa 咁樣啦。咁呢我哋都有一個長啲嘅路線嘅，個呢就係週年路線，今年先至特別有嘅。咁呢一個路線呢就係8公里嘅，咁呢就係將8萬行以往25年所行過嘅路線呢都包埋一齊。咁呢就係特別嚟到去回顧過去25年個 route 啦。咁其實都係沿住 Bull River 咁行嘅啫，就嚟到一路行 Bull River，咁就一路欣賞我哋嘅市中心嘅美景啦。咁所以呢，呢一個呢亦都好特別，有啲人呢會行啦，會跑步啦，會踩單車都可以嘅。咁所以呢，如果邊個想行呢一個8公里嘅路線呢，我就提議大家上網報名。因為如果你上網報名講話你行呢個8公里呢，咁呢就會有特別嘅紀念品嘅。咁因為呢一個8公里可能又要長少少時間行啦。咁呢，如果你報咗名講俾員工聽呢，佢哋呢就會特別嚟到去為你預留你嘅茶點啊、飲品啊，所以你翻嚟呢都可以嚟到去享受8萬行為你準備嘅 snack 同埋 drinks 啦。咁所以邊個可以想 challenge 自己又可以行下喎？冇錯嚇，相信好多朋友行開都冇問題㗎，8公里。係啊，其實8公里係 OK 嘅，對好多人嚟講。係好。咁嗱，咁講下嘅安排啦，就我知道同以往係有少少唔同嘅，亦都有啲親子同埋社區嘅活動㗎噃，係咪啊？係啊，今年呢，我哋特別多啲活動啦，因為其實都睇見好多唔同嘅年齡嘅朋友喺度。咁所以呢，今年呢，就為咗慶祝25週年啦，咁咧我哋又加咗豐富啲嘅活動啦。咁咧首先咧我哋會有一個叫做 Kids Zone，即係小朋友地帶啦。咁嗰度咧就會有啲勞作區啊，有互動故事區啊，有得face painting 啊，即係畫下塊面嗰啲啦，咁就可以影相啦。咁咧所以就好適合啲小朋友或者有家庭嘅年輕家庭嘅步行者啦。咁咧就亦都會有節目表演啦。又會有拍照嘅打卡場啦，即係打卡位啦。打卡位係啊，其實舊年咧好多人都喺打卡位度排隊咧，都好開心喺嗰度。咁所以咧係亦都會有社區唔同嘅朋友喺度啦，即係支持者喺度啦。咁所以咧都係一個好multi-generational 同埋multicultural 嘅個活動嚟今次。咁所以咧希望都可以大家都玩得開心。621嚇，記住係6月21號嚇。咁大家可以上邊個網址度進行呢個捐款咧，贊助或者係參與呢個活動啊？
係啊，咁咧最方便嘅咧就係透過榮基嗰個網站咧，就係 winky.org，winky.org。係。咁咧上網嗰度嚟到去參加登記步行啦，同埋網上捐款咧就最方便啦。咁咧網上捐款如果超過25蚊嘅，你就會即刻收到一張報稅收條嘅。咁所以咧就好方便。咁咧就我都鼓勵大家啦，一齊出嚟步行啦。咁就支持我哋長者，等佢哋都睇見有咁多人出係咁錫佢哋，咁支持佢哋嘅。冇錯，冇錯。就同埋亦都去揾贊助啦，捐款贊助啦。咁或者有啲人話嗰日出唔到嚟嘅，我哋都好歡迎你嚟到去上網嚟到去贊助呢一個活動啦。咁我哋都會亦都歡迎個人公司或者團體嘅贊助嘅。無論係物資贊助義工參與或者媒體社交媒體嘅分享推廣我哋都好歡迎大家一齊嚟到去支持呢一個社區建設，同埋為我哋嘅長者嚟到去謀福利。好，咁希望大家咧鼎力支持。我喺度預祝咧就係621榮基第25週年嘅百萬行咧一切順利啦，同埋成功，好嘛？早啲達到你哋今年嘅籌款目的，好冇？係啊，我哋嘅籌款目的係40萬，希望我哋好快就達到啦。OK， 好多謝晒 Claire。OK， 好，多謝你 Terry，唔好客氣。OK， 拜拜拜。